陳嘉媛、謝賢、黃日華出席記者會嘅時候啊，記者第一時間問陳嘉媛啦，聽講你接咗個內衣 show 喎，驚唔驚啲 fans 會唔開心啊？你行性感路線嘅話，都有見到啲 fans 有咁同講啦。咁不過即係因為公司幫我接，咁我當然信得過公司啦。咁所以我都叫 fans 唔好擔心住，即係大家聽日啦，因為個 show 聽日，咁聽日大家嚟睇嘅就知道究竟係點樣咯。另一方面，謝賢都俾記者追問啦，因為早排有雜誌影到你去睇醫生買龜嚟補身噃，係咪真㗎？唔係，我去買花膠，買海參，咁咧就去嗰度。你俾阿仔煮啊？我煮俾阿仔食嘅，中餐我煮，西餐佢煮，知唔知啊？睇見四哥你咁 sharp 啊，即係身邊女性朋友一定多㗎啦。有冇考慮下介紹啲俾阿霆鋒咧？後生佢呢啲都要老豆出面啊！佢真係執笠啦，係咪？仲可以做謝霆鋒咩？